即係話你世間修行到有世間俾人一般自助嘅人咧，唔受世間嘅習慣性嘅約束咧，就係心經嘅主力嚟，你可以用嘅。你用嘅時間就我突然間我知道照見五蘊皆空，即係乜撚都係假嘅，嗰個幻象嘅世界。心經咧，再由俗家人演繹咧，就變咗其實佢係呢個無意量嘅經嚟。正宗嘅巴利月般若經典咧，係叫你了生脫死嘅，係修呢個出世間，解決生死嘅智慧，睇通成個宇宙。原來個生死輪迴咧係痛苦嘅，苦集滅道，非常痛苦嘅，你要離開呢個原始佛教嘅精神。但係一到梵文經典咧，佢講啲唔講啲，佢就冇教你咧。我係可以用喺世俗嘅，因為我未要出世間嘛，我仲喺世俗運作，我一定有智慧。就算我照見五蘊皆空，你照見又如何咧？你一樣要供流會喎。一撚要交卡數啊！咁樣照撚見五蘊皆空，唔使找數啊！你又好啊，你教我去照啊！有卡數就掂篇心經可以唔使交。屌你都真係冇得亂咁搞。好啦，既然間我哋要接受喺你自己個世俗度生存緊，呢個係金錢世界，一定要揾錢。但你揾錢你唔好忘記喎，你自己要揾喎，你未有福氣人哋幫你揾錢。